Hello， 大家好啊，樂雅瓷磚阿 Will 啊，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做一個福美軟瓷嘅測試嘅，咁就會做防火啦、防水啦、防污啦、清潔劑嘅測試嘅，咁我哋一齊咧就睇下呢4個測試係點樣做啦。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咧就會做個防污測試嘅，咁我哋咧就揀咗4款板啦，咁咧就由平面咧到好凹凸嘅面都有嘅，咁啊第一款咧大理石嘅系列啦，比較平面嘅，係啦，咁咧第二款咧就係一啲動石嘅系列啦，你見到啲窿窿咧係凹入去嘅。咁第3款咧就係呢個白蓆石啦，咁咧就見到佢個質感咧會比較強啦。咁第4咧就係揀咗呢一款咧苦重石啦，咁你見到咧佢咧係好窩嘅個感覺嚇，即係比較似真係似石嘅咁樣。咁咧我哋咧等陣咧就會用唔同嘅即係材料啦，去試一試佢個防污能力嘅。咁我哋會有烏龍茶啦。有豉油啦，亦都會有沙律醬啊，同埋千島醬都會有嘅。咁我哋咧就分別咧就會擠喺呢啲樣板上邊咧，就停留2個鐘頭。然之後咧2個鐘頭咧之後咧，我哋再翻嚟咧就睇下咧用普通嘅清潔咧可唔可以咧即係清得走嘅咁樣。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個防污測試啦。咁就喺烏龍茶先啦。好啦，咁啱啱咧就搽咗啲唔同嘅沙律醬啊、豉油啊嗰啲嘢落去啦。咁我哋咧就2個鐘頭後翻嚟睇下嗰個抗污能力係點樣啦。2 hours later。好啦，咁我哋而家咧睇下嗰個防污得唔得先。咁我哋首先就近近地啦，呢塊開始先。我哋用啲紙巾咧。即係索走面頭嗰啲嘢先，咁呢個咧係烏龍茶嚟嘅，我哋睇睇個效果。咁本身咧我都諗住係用濕紙巾咧再去抹嘅，咁但係我諗濕紙巾都唔需要啦。咁就睇到其實佢應該係冇滲落去嘅。咁啊試下呢塊重頭戲啦，豉油啊！就咁睇咧，都冇事喎。呢塊本身咧，我都有啲擔心嘅，因為佢呢個係咪頭抽啊？即係好勁啊嘛啲豉油，咁就完全冇問題。到啲好 juicy 嘅嘢啦，係咯。嗱，呢啲窿窿頭先我即係用濕紙巾咁樣輕輕抹抹佢咯，冇晒啦已經，係啦。乾淨晒。最後啦，做呢個平面嘅，平面應該相對地簡單啦。掂晒。係啦，冇問題。好測試咧，我哋由最粗鞋嗰邊去到最平面噶嘛。咁其實咧，啱啱喺清潔個過程嘅話咧，我哋其實都係用啲紙巾同埋濕紙巾嘅啫，冇用任何嘅清潔劑嘅。咁就抹嘅過程嚟講嘅話咧，都係即係輕鬆嘅，即係啱啱都睇到啦。即係其實就係紙巾抹走佢，佢已經係即係啲污糟嘢係離開咗個表面㗎啦。其實只要係有布啊，又或者係紙巾啊、濕紙巾啊，即係佢係接觸到個位咧，就可以清潔得到㗎啦。咁我覺得呢個防污測試咧係通過嘅。好啦，到防火測試啦。咁我哋咧就揾咗3塊一樣嘅板啦。咁啊，即係確保即係嗰個防火測試係一致性啊嘛。咁咧福美咧，佢其實咧係有歐盟嘅 A2 級防火同埋歐盟嘅 A1 級防火嘅。咁我而家手頭上呢塊板咧係歐盟嘅 A2 級防火嚟嘅。咁當然啦，一個防火測試就有好多即係細緻嘅標準要符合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測試咧就係睇下佢呢個防火咧，我哋燒下去睇下會變成一個乜嘢樣嘅啫。咁咧，我哋咧就會係燒10秒啦，燒30秒啦，同埋燒1分鐘嘅。咁啊，燒完之後咧，我哋睇下佢都係會唔會着啊？又或者係燒完之後到底係一個咩嘅狀態啊？好冇？我哋而家就嚟試下啦。咁咧，攝影師哥哥咧就會幫我計時嘅。
係啦，呢一個咧就係燒咗10秒嘅效果啦。咁咧就冇着嘅，咁啊背面亦都冇穿啦，不過有啲興係，咁就可以睇睇啦。燒咗10秒咧係咁嘅樣嘅，咁我哋試下燒30秒。好啦，仲有15秒，佢頂唔頂得住咧？ OK 啦，嗱呢個咧就燒咗30秒嘅效果啦，咁就見到啦，咁就表面呢啲嘢咧係燒到焦咗噶啦，咁就同10秒嘅對比咧係都有一個好明顯嘅對比嘅，係啦，咁我哋再試下終極測試，燒佢1分鐘，睇下會變成點樣。 OK， 咁咧呢個係燒完1分鐘嘅效果啦。咁咧睇下先，個底咧都仲未穿嘅，係啦。咁咧我自己感覺咧就同30秒係都有啲分別嘅，不過唔算話太大咯。咁樣即係10秒到呢個30秒咧，就係咁嘅效果啦，咁咧頭先咧都會見到啦，啱啱一熄火嘅時候咧，佢會有少少火啦，咁但係即係可能1-2秒之後咧，佢就即係冇再去燒啦。咁樣嘅話咧，我諗佢呢個歐盟 A2級防火咧係 OK 嘅，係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濕水測試啦。咁頭先咧呢4塊板咧就我哋做防污測試個4塊板嚟嘅。咁我哋咧準備咗一盆水，我哋咧就會擺入去咧48小時，然之後咧翻嚟睇下咧有冇任何嘅即係變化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啦。好啦，4塊咧我哋而家咧都浸過咗面噶啦。咁我哋咧就期待48小時翻嚟之後咧睇睇佢有冇任何嘅變化嘅。咁我哋等陣見，唔係2日後見。48 hours later， 好，各位觀眾好，咁又翻嚟啦，咁咧就過咗唔止48小時啦，過咗72小時啦，係啦，因為我哋由上個星期5啦，係浸到而家星期1差唔多黃昏嘅時候啦，咁咧我哋就睇睇浸水測試到底有冇即係咩變化啦，咁樣咧睇下先，拎咗上嚟捽佢，嗱冇甩色嘅，咁啲水都冇話其他嗰啲染料啊嗰啲顏色。咁呢塊平面㗎啦，呢塊一樣啦，一樣啦，都冇得色嘅。睇睇個底先，係啦，嗱初步睇咧，咁啊呢4塊咧其實咧都係冇得色嘅，咁啲水亦都好乾淨啦。咁就同埋即係浸咗咁耐啦，亦都冇話一個好透啊，或者係即係發脹啊，或者係甩色啊，或者係即係浸到佢霉爛啊嗰個情況咧係冇嘅。咁所以咧呢個咧福美軟池咧去浸水咧係 OK 嘅，唔使怕嘅。嚟到呢個清潔劑測試啦，咁我哋就喺個廁所度做啦。咁咧就拎咗2塊一樣嘅板嘅，咁就都係呢個叫做卡斯灰大理石嘅呢個款式啦。咁咧，我哋咧就會試2隻嘅，一隻咧就試鹼液，一隻咧試洗潔精。咁咧，我就會將洗潔精同埋鹼液咧搽喺上邊，咁樣就停留30秒。係啦，咁點解停留30秒咧？因為一般清潔嘅時候，其實大家洗手都係10秒啊，或者係抹嘢最多都係10秒內噶嘛。咁我整夠佢30秒，咁啊睇下嗰個效果係點樣。咁我哋而家咧就嚟試下先。咁首先咧就整啲鹼液先啦。咁咧呢個咧就洗潔精嚟嘅，就擠佢，搽開佢。然之後咧，其實已經嘥咗10秒噶啦，但係唔緊要啦，當佢40秒測試啦。OK， 咁啊夠鐘啦，而家咧就清洗啦。軟池可以屈嘅，睇落冇乜問題喎。跌咗水出，我睇呢塊，睇呢個鹼液呢塊先。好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搽咗鹼液嗰個，
呢個咧就搽咗洗潔精嗰個。咁啊，扭完3秒啦，再去清洗啦，其實就完全係冇異樣嘅。咁啊，呢個測試我覺得係通過嘅 ，OK 嘅。好啦，咁今次咧我哋就做咗4種測試嘅，咁咧就係防污啦、防火啦、浸水啦同埋清潔劑嘅測試啦。咁啊幾種測試咧，我都覺得呢個產品幾好嘅。咁大家如果有啲問題啊，或者係疑問啊、查詢啊，都可以喺下面 comment 俾我哋啦。又或者想睇實版嘅，可以去我哋鋪頭嗰度睇啦，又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